攞嚟泡茶啊，泡嗰啲攞嚟煲紅棗啊，唔係攞嚟煲蘋果啊，泡嗰啲北芪水飲啊，唔錯噶喎，可以攞嚟煲雞蛋噶喎，肥騰騰嗰啲啊，不停咁樣食嗰啲零食啊，食咁多零食嘅咧，你就要清佢，沖多啲山楂水飲。坐看風起，阿姨買啲翻嚟煲湯，阿姨任食任試下，任挑任揀噶，夠乾夠靚啊！係啊，任食任試，任挑任揀啊！煲湯啊，泡茶啊，早晨啊，老細，煲湯泡茶焗茶啊！夠乾夠靚啊！你要乜嘢？喺度啊！呢度，唔使入嚟噶，我筆俾你就得啦。一兩。靚噶，冇睇，唉，你都冇嘢，阿靚姐。越來越大喎，勝哥哥，難搞喎，真係越來越大添喎，雷氣啊，真係雷氣。要咪收起身嘛，收埋。我自己都有手有腳，使咩佢俾啊？你以為家下啲女人攤大手要問男人攞錢㗎？嗱，呢個啊，山楂。番禺落雨未啊，勝哥哥？你睇下我呢邊增城呢邊就成日都係咁個，難搞。落咗係咪啊？應該今日就佢本身咧，佢話9點鐘落雨噶嘛，9點半個天氣預報，點知道佢8點鐘咁樣就落雨咯。嗰啲啊，呢啲唔使啦。係4腳遮啊，4腳遮開唔到啦，唔開啦，仲開4腳遮收工咯。哎呀，呢啲喎。你有實力唔怕噶，冇問題噶。你又冇展示你個實力俾我睇，講乜嘢啦？度都流水添。
日洗頭？洗得個頭啊！今晚嘅有得走啦。廣州冇雨啊？廣州冇雨咪好咯，我呢度有雨啊。唉，又差唔多要收工啦，10點鐘啦，收工啦，執下收工啦。